各位車友大家好啊！咁啊好耐冇出過視頻啦。咁啊呢條片咧就係介紹我一隻新翻嘅豬巨盤豬咁啊成粒色嘅。咁啊呢一隻豬咧接近17M 噶啦16加。咁啊每條咧就98% 完美。咁啊點解呢一手咧就唔喺直播度出咧？咁啊因為直播嗰啲片咧嗰個清度啊同個遠近有時未必介紹到咁到位。咁既然呢一手豬咧咁靚咧，咁我就拍一啲高清嘅片俾大家慢慢睇。睇完之後咧，要邊條咧就盡快同我講咁咧如果你話啲豬咧去到成16M 以上嘅，好多咧一係咧就係有質冇色啦，或者有色冇質啦完美度會好低咁樣啦咁就算有色咧都唔會咁多色係啦。咁呢一手咧就全部滿足晒啦，價錢都非常相宜嘅。咁每條咧有16粒啦，咁M 數咧接近17M 啦。咁千零到2000零蚊啦。咁每粒圍到成本係幾十到200蚊以下一粒嘅咁有總共6條係啦。咁之前咧我喺直播咧就有啲突咗出嚟嘅，咁都係賣緊差唔多成100蚊粒嘅咁呢啲係齊手可以配一串嘅，咁我一次過攞出嚟賣啦，好冇？咁總共有6條，咁齊晒噶啦，係啦。呢條1號1280，好嗱，逐粒睇成粒色㗎，1280 16粒一串，16粒一串。咁個 size 點嘅咧睇睇先呢隻 size 咧，我戴上手咧，就係好鬆㗎可以擺2隻手指內嘅。咁如果好似我嘅 size 嚟計咧，我嘅 size 嚟計咧，就應該係拆一粒嘅，15粒變成。咁如果你話有啲好中意對大手圍嘅追求嘅，咁呢啲都滿足到㗎啦。好，咁呢一條咧就係1號1280。好，跟住呢條2號2號咧就係1500蚊，係啦。咁呢一條咧個色多啲，同埋純度高少少逐粒睇好冇有啲紫紫地添總之每條咧就係98% 完美啦呢條2號慢慢逐粒睇98% 完美一條係啦。佢有時有啲白筋嗰啲都唔溝手嘅，好大個手圍㗎，呢啲好巨㗎。我戴上手仲可以放2隻手指內嘅呢啲呢條2號，呢條2號好。跟住咧呢條3號係啦，呢條3號價錢有㗎啦，3號就係2380。好啦，呢一條咧3號咧就係成條純嘅蘋果綠呢條比較純色少少係啦。如果中意純色嘅就呢一條啦，好巨㗎呢啲，今時今日有色有種嘅貨。好，呢一條就係3號2380，呢條3號。好，跟住4號，呢條4號係啦4號咧就除咗成條有啲綠色啦果綠色啦，仲有啲花青嘅飄花係啦，花青嘅真色有啲飄花喺上邊嘅呢條呢條4號呢粒有啲紫紫地添紫綠有粒。好，呢條4號2500蚊，有啲好啲嘅貨翻啦。如果豬好大粒呢啲。好，跟住呢條咧就係去到5號啦。5號咧個花咧個色比較深啦。呢條6號嚟唔好意思，5號先係啦。5號咧又比4號咧個色鮮啲所以5號咧係2680。呢個色鮮啲嘅呢啲呢個色鮮啲嘅。好大粒呢啲，好難16M今時今日有16M 嘢翻好，咁跟住咧就係去到最貴呢一條啦，2880呢條6號係啦。咁我16粒咧，即係每粒圍到180蚊一粒。
咁如果你單買180蚊咧，其實咧都好划算，因為好大粒好多色嘅。咁而家其實咧，你成串穿起嚟咧，其實要貴好多嘅，因為好難儲齊一串嘅。咁而家我都係賣翻180蚊粒啊！逐一睇啦。總之每條咧就係98% 完美，好98% 完美。咁你睇完呢條片咧，咁如果再想睇陽光咧，就睇我嗰啲source 嘅短片視頻嚇，我每一條會做一個 source 嘅，係啦。咁啊，盡快睇啦，要邊條啊？快啲同我講先得啊！好啦，咁啊呢條片到呢度，好，拜拜。